8蚊啊，要唔要10蚊啊？十幾蚊都要啩，買呢一罐咁樣嘅黃桃。咁佢呢罐黃桃呢，我已經俾過好多老人家試食㗎啦，佢唔係好酸嘅，但係佢好好食嘅。我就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有冇人買過？大概幾多？唔會。有冇人有人食過呢個黃桃嘅話俾我知？你哋平時買嘅要唔要10蚊一罐？要唔要？要吧，10蚊一罐黃桃，12蚊一罐黃桃正常嘅喎，佢好好食嘅喎，我今日先食咗一罐啫喎。嗱，但係今日咧，你哋10蚊一罐係咪？2罐係咪要20蚊？係咪？係有7蚊幾係咪？有人買過係咪？咁你747都28蚊係咪？係冇3蚊一瓶嘅，你走去買你都買假嘢嘅啫，除非好差嘅啫。但係今日你嚟到阿小圓姐姐直播間，呢個黃桃好好食嘅。我首先同你講，有乜嘢優惠嘅佢？有乜嘢好咩啊？嗱，我俾你哋攞翻去嗱，俾你哋試試。我哋今日咧19蚊9，兩罐抵唔抵？抵。我送多一罐俾你哋，然之後再送多一罐，我已經食咗噶啦，嗰一罐4罐19蚊9。16蚊我就冇噶啦，冇賣呢啲嘢嚇。你就咁買一罐你都咁貴啊！我19蚊9 4罐啊，4罐有一罐係試食嘅，直播間抵唔抵？抵。如果你覺得唔好食嘅，但係你要俾翻運費佢嘅喎，嗱你自己諗喎。係啊，你退3罐嘅話咧，佢會退3罐咧，佢有運費險噶，你哋自己諗啊！你想試食嘅3罐，你俾翻個運費人哋，好唔好？你就咁食你都抵食啊！我話俾你知，準備啦喎，準備好，好，準備啦喎，因為得66份嘅啫喎，1、2、3上車。冇啊，冇16蚊，冇16蚊4瓶啊！如果你買16蚊4瓶嘅，你買16蚊4瓶啊！我哋呢個咧係有質量，好好食嘅，就等於5蚊一瓶，攞出嚟試下。哎呀！你有時如果開唔到咧，拍下個底，跟住再擰個蓋啊，易擰㗎啦。好香嘅土味，好香嘅黃桃味，好好食，好正。真係超級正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。嗱，我食一嚿俾你睇睇啦，咁夜啦嗱。而且佢唔會太甜，都唔會酸。佢入邊有啲人啲黃桃罐頭係好甜嘅，齁甜，食落喉嚨都會痕嗰度。但係我哋呢隻唔會，啱啱好。我已經食咗啦，唔會酸，唔會好甜啊，唔會好酸，唔會好甜。中等等啊！喜歡食嘅可以耐唔耐攞嚿嚟食下，放啲青瓜酸啊，點樣唔會好似青瓜酸咁酸㗎？因為佢根本就唔帶酸嘅黃桃，就係黃桃嗰啲甜味嚟㗎啦。你而家試一嚿睇下好唔好食嘅，你自己嚟，我冇用過嘅咧。呢個朋友仔話乜嘢啊？話乜嘢？我準備賣嗰個乜嘢㗎啦！我想食韭菜，叫你阿媽割多啲。屌，你講埋晒呢啲，最怕太甜有糖精，唔會嘅，唔會嘅。我呃極你都係19蚊9啦，呃極你啊，19蚊9啊！仲有一罐俾你試食啊！有一罐，點解佢話鳩柒我嘅？話你咩啊？冇講。佢話我涉及咩性乜嘢喎？你頭先個乜嘢啊？頭先個幾多次啊？唉，死火啦，咁都得啊！你試下。